我係梁青。呢一期我哋繼續講到林夕同黃偉文嘅變態。喺網上咧有一種講法，佢話林夕引入門歸依黃偉文。呢句話嘅意思我大概可以明白啦嚇。林夕嘅歌詞大路通俗啲，偉文嘅嘢咧就比較冷門，但係夠深入。所以你可能通過林夕嚟理解港樂，但係最終打動你內心嘅係黃偉文。呢句話咧時不時都聽到有人提起，然之後藉此去分析林黃兩個人嘅歌詞。咁我本人嘅話當然係唔同呢種講法噶啦，可以講出呢句話嘅一定係林夕聽得太少，偉文聽得更加少，港樂聽得更加少，所以先至咁以偏概全。喺呢度咧再次普及一個常識嚇，林夕寫咗超過3000首歌詞，偉文寫過超過1000首，佢哋係好負責任嘅文字工作者，所以佢哋盡可能咁樣去尋找唔同嘅題材、唔同嘅角度、唔同嘅行文方法。一個簡單嘅我愛你，你唔愛我，兩個人可以根據唔同歌手嘅氣質玩出唔一樣嘅風格，所以兩個人基本上係不分伯仲嘅，除咗喺作詞數量上啦嚇。咁都唔怪得偉文嘅。第一，佢出道時間比夕爺遲10年；第二，寫歌詞係公司揾你約稿。林夕成名得咁早，又出咗名嘅好和善，要咩寫咩，公司咧就中意揾佢。而偉文成名比較遲，而且有時中意劍走偏鋒，例如當年寫俾陳小春嘅《犯賤》，唱片公司當時好忐忑咁樣問：咁樣嘅歌名唔係好好啊嘛？仲有寫俾陳慧琳嘅嗰首《1億7000萬雙眼睛》，呢個名都太難做主打歌啦啩？點樣服務嗰啲要聽情歌嘅歌迷啊咁？於是唱片公司大手一揮，改成到不知幾好記嘅《星夢情真》，甚至仲有歌手攞到歌詞之後喺偉文嗰度做一個意見又一個意見，搞到偉文嬲到決定以後都唔同呢個女歌手寫歌。有咗呢啲案例，可想而知，唱片公司要決定揾林夕定係偉文寫歌嘅時候，肯定要偏向於逆來順受，有唔爽都唔講出口，默默寫歌詞嘅林夕啦。翻返去頭先嗰句說話吓，如果話林夕可以引你入門，咁係因為佢可能你哋認為噶啦吓，佢顯淺嘅歌詞比較多，可以令你哋快速咁樣上手。但係偉文就真係歸依嘅目標咩？夕爺唔通就冇嗰啲高深莫測嗰啲你哋認為好難明嘅歌詞咩？其實真係未必噶。我哋嚟睇下林夕寫俾 Juno 麥浚龍嘅《顛倒夢想》入邊嘅一段歌詞。呢首歌出自麥浚龍嘅專輯《天生地夢》，呢張係一張概念大碟，其中林夕負責生死3部曲，而第一首就係佢《顛倒夢想》。顛倒夢想呢4個字出自260個字嘅佛經《心經》，林夕用佢嘅佛法參到歌詞入邊，睇唔明冇所謂嘅吓，佛嘅嘢咧本身就係冇咁易明嘅，大家可想而知咁樣嘅歌詞有幾個歌手咁唱咧？又有幾間唱片公司敢俾自己嘅歌手去唱，再加上林夕一向要咩就俾咩，所以佢好少喺歌手上面做咁樣嘅嘗試。但係咁啱林夕撞到咗麥浚龍呢一位電信公司董事長嘅仔，喺以富二代嘅身份入娛樂圈之後，啱啱開始咧就仿效韓流，染咗個金髮學跳舞，搞到好似山寨 HOT 咁樣。
又俾專業嘅樂評人鬧。當時佢被人批評係全香港最唔識唱歌嘅歌手。收尾經過咗 Wyman 嘅有人沒有人同埋周耀輝雌雄同體等等歌曲嘅薰陶，07年麥浚龍徹底轉型，自己成立咗唱片公司，自己經營自己，製作咗當時香港樂壇質量最高嘅概念大碟《Chapel of Dawn》。而之後麥浚龍繼續開始行自我路線，佢無視一切嘅市場規律，唔做嗰啲為咗打榜而打榜嘅情歌，唔做為流行而流行嘅流行曲，淨係做林夕、黃偉文、周耀輝等從業人員一直想做，但係因為礙於商業目的唔敢做嘅音樂。佢每張專輯都可以動用100萬以上嘅製作費用，連專輯封面都會等頂尖嘅畫家嚟設計。歌曲打榜嘅排名再低，佢都唔 care；賣得再差，佢又唔 care。公司到最後所有簽約歌手都離開，淨係得佢一個人，佢繼續唔 care。因為呢個有志氣嘅富二代要做嘅就係香港樂壇冇嘅流行樂。基於呢一點，林夕先會寫到咁樣嘅歌詞俾佢。顛倒夢想、生死疲勞、弱水3000係佢參透佛法之後寫得最為飄渺出世嘅3首歌，都收入咗專輯《天生地夢》入邊。想體會一下咩叫做真正嘅皈依嘅聽眾，可以去試聽下。就係因為麥浚龍提供咗一個咁高嘅創作自由度，林夕同埋黃偉文喺佢身上都做咗足夠多，亦都足夠偏門嘅嘗試。而其中一首呢，係相當變態嘅一首歌《超生培育》。呢首係一首講述慾望嘅歌曲，寫情慾嘅歌曲呢好多，赤裸裸嘅男女之情、男男之情、女女之情，都已經被林夕同埋歪文反覆提及過啦。但係《超生培育》入邊嘅慾望，同埋上面3種都唔係好一樣。呢首歌寫嘅係戀屍癖。沿着你早已絕版的臉抹下去，神情如鐵石從不累。難道你知我已哭所以笑下去？這一張嘴隨地老天荒不下垂，不懂反應也好，更好，誰想漫步，誰想步入雪土，誰稀罕一句你好，說話未及擁抱，聽不到控訴，不必懊惱，從沒有身軀比你更易抱。林夕咁樣去寫一段感情，其實嗰句從沒有身軀比你更易抱係核心至極嘅語句，同在世嘅人嘅戀愛係幾咁費心費力，一個擁抱可能需要幾咁多嘅勾心鬥角，而同一具屍體就唔需要有咁多嘅負累，拋棄一啲爭執，淨係得返最簡單嘅擁抱，最純粹嘅感情。而林夕仲驚大家聽唔明佢嘅呢種，我哋暫時稱之為變態啦吓。成首歌最後一句歌詞，直白咁樣寫出呢一段戀屍癖情感嘅總結。人所謂熱情流露，最終亦為一抱，不擔心變數，不必計數，沒有呼吸的你最易抱。不懂跑跳更好，誰想漫步，誰想步入雪土，誰稀罕一句你好，說話未及擁抱，聽不到控訴，不必懊惱，從沒有身軀比你更易抱。也許因你不懂拍掌，不懂讚賞，一吻是一吻，沒虛妄幻想，不會需要玫瑰，彼此都不會受傷。閒來為你灑一抹香水，夜一身暗香，跟血肉燻染後勾印味覺一樣，而愛也單純到會忘掉智商。生命未能人造，傾慕亦
親，無需念及前途。人所謂熱情流露，最終亦為一鋪，不擔心變數，不必計數，沒有呼吸的你最易抱。咁係林夕僅此一次嘅嘗試，佢從嚟都冇咁樣去寫過一首歌，以後可能都冇乜機會再去嘗試。咁睇落去更加似係 Wyman 會做嘅一件事，因為 Wyman 曾經同陳奕迅寫過病態三部曲《十面埋伏》、打回原形同埋防不勝防，講述咗跟蹤狂、人獸戀、人鬼戀三種病態感情。而由於呢幾首係主流歌手嘅歌曲啦，因此呢三首歌曲 Wyman 都盡可能咁樣用好多隱晦嘅詞語去表示，將正常嘅感情用詞浮喺表面，所以大部分唔知情嘅聽眾可以當成係大路情歌嚟聽，但係了解 Wyman 嘅歌迷就要好辛苦咁樣先至可以挖掘到佢收埋喺歌詞入邊嘅嗰種內在嘅心思。呢三首歌入邊，《十面埋伏》係最明顯嘅，感情都係相對正常嘅一首。全城來撞你，但最後處處有險阻。分開1000天，天天盼再會面。天都幫你去躲，躲開不見我。寫出咗一個愛到痴狂嘅男人，想見自己心愛嘅人嘅嗰種心境。聞說你時常在下午來這裏寄信件。逢禮拜流連藝術展，還是未間斷。何以我來回巡邏篇，仍然和你擦肩，還仍然在各自宇宙，錯過了春天，只差一點點即可以再會面，可惜偏偏剛剛擦過十面埋伏過，孤單感更赤裸，總差一點點先可以再會面，彷彿應該一早見過，但直行直過，只差一個眼波，將彼此錯過。遲2秒踏上地下鐵，能與你碰上麼？如提前10步入電梯，誰又被錯過？和某某從來未預約，為何能見更多？全城來撞你，但最後處處有險阻，只差一點點即可以再會面，可惜偏偏剛剛擦過十面埋伏過，孤單感更赤裸，總差一點點先可以再會面，彷彿應該一早見過，但直行直過，只等一個眼波，軌跡改變角度交錯，寂寞城市又再探過，天空閃過燦爛花火，和你不再為愛奔波，總差一點點先可以再會面，悔不當初輕輕放過，現在懲罰我分手分錯了麼？分開1000天，天天盼再會面，只怕是你先找到我，但直行直過，天都幫你去躲，躲開不見我。打回原形又叫做大開眼界。前面呢個名咧係原版歌名，而後面呢個名咧係因為呢首歌係化妝品嘅廣告歌，所以順勢改名。但兩個名都符合咗歌曲嘅主題，並唔係隨便改變嘅敷衍了事，睇得出 Wyman 嘅用心。打回原形係以一隻斑點狗嘅視覺嚟對待中意自己嘅人類。當你未放心，或者先不要走得這麼近。如果我露出斑點滿身，可馬上轉身。
情人如若很好奇，要有被我嚇怕的準備。如何承受這好奇？答案大概似剃刀鋒利。願赤裸相對時，能夠不相離。呢首歌嘅創作緣起係當時嘅一部電影，故事入邊一隻斑點狗幻化成人，同自己嘅主人發生咗感情。歪文呢次借題發揮，將故事寫出咗嗰種脆弱、敏感、自卑，但係有啲孤芳自賞，期待住愛人嚟愛自己嘅傲嬌情感。不要着燈，能否先跟我摸下吻一吻？如果我露出了真身，可會被抱緊？驚破壞氣氛，誰都不知我心底有多暗。如本性是這麼低等，怎跟你相襯？情人如若很好奇，要有被我嚇怕的準備，試問誰可潔白無比？如何承受這好奇？答案大概似剃刀鋒利，願赤裸相對時，能夠不相離。待你未放心，或者先不要走到這麼近。如果我露出斑點滿身，馬上轉身，早這樣降生，如基因可以分解再裝嵌，重組我什麼都不要緊，假使你興奮。情人如若很好奇，要有被我嚇怕的準備，試問誰可承受這好奇？答案大概似剃刀鋒利，但你知一個人，誰沒有隱秘？幾雙手幾雙腿方會令你喜歡我？順利無阻，你愛我別管我，幾雙耳朵共我放心探過。情人如若很好奇，要有被我嚇怕的準備，試問誰可潔白無比？如何承受這好奇？你有沒有愛我的準備？若你喜歡怪人，其實我很最後再嚟睇下防不勝防。為何喝過那咖啡杯無故失蹤了，家裏卻彷彿增添了數本新書。為何你那床頭玩具熊再找不到，花樽的花偏偏天天轉色？也許這刻你仍然尚未發覺，家中有這一個方向，時時漏夜冒昧探你，將瑣碎東西帶走。然後又放
睡過的，至少我都睡過。為何那個故障手機無故收好了？鎖妝台怎麼這麼快沒有香水？為何有鬱悶前就突然有一把傘？想補的相偏偏天天變少。睇下 Wyman 嘅呢啲措辭，有冇發現其實詭異到好得人驚？如果話飲過嘅咖啡俾人攞走咗，書櫃入邊多咗新書，仲可以睇成係一個人偷偷地走咗入去人哋嘅屋企做咗呢啲事嘅話，咁為何有雨門前就突然有一把傘，可以做到咁迅速嘅反應？只有貼身24小時都喺女人身邊先至可以啩？但如果係咁，呢個女人點解就察覺唔到呢？而更加揭露真相嘅係最後一段，從你工作間帶走廢紙是我，照着你的筆跡寫封信給我。睇下呢句歌詞，你願唔願意接受呢個男人係可以24小時貼身喺女人身邊而不被女人察覺，仲係接受佢其實早就同愛人陰陽相隔，但係就唔願意離開，一直喺愛人身邊守候住佢。從你工作間帶走廢紙是我，照着你的筆跡寫封信給我。戀屍癖嘅超生培育、跟蹤狂、人獸戀、人鬼戀嘅病態三部曲，林夕同埋 Wyman 變態起嚟真係可以嚇親觀眾。而佢哋顯然唔係為咗變態而變態，其實佢哋入邊嘅情愫係被我哋所認可嘅。超生培育寫嘅係對勾心鬥角嘅感情嘅失望，十面埋伏寫嘅係同愛人永遠被命運捉弄，想見又唔可以見嘅悲鳴。打回原形寫嘅係自卑又愛戀嘅情感，而防不勝防寫嘅係愛住一個永遠無視自己嘅人嘅悲涼。咁係我哋大多數人都或多或少曾經經歷過嘅情感苦難，所以嗰份變態其實已經係情感嘅常態。